我想你分享下你最近最有感受嘅一單嘢。哇！最有感受啲唔出得街喎。咁啊，試下，即係有啲嘢外在嘅嘢影響唔到，咁啊唯有咁啊從即係老生常談啦，咁咪搞自己咯。咁啊搞自己都要諗，就係要 make 一啲咩嘅 decision 先至可以係唔好浪費時間咯。即係點樣可以喺好好把握自己嘅青春啊，把握自己嘅精神啊、能力啊，去做可以做嘅嘢，咁但係都要選擇咯。咁喺選擇上有好多煩惱，好無力感咯。其實好難話自私啲啦，諗自己啦，或者乜嘢就係做唔到咯。跟住但係你想做好事咩？但係你又做唔到咯。如果你用一句説話或者一個詞語去 round up 呢個感受係咩啊？寧天下人負我，莫我負天下人。我諗住睇下呢個 thought 會唔會可以整到啲歌咁樣咯。可能用你哋啲感受。阿修中意聽咩歌？我淨係知佢唔中意聽咩歌咯。嚇 Billy Choi。分手。係啊，如果你女朋友同個男仔咁樣唱呢啲歌，我嗱如果俾我咧，我燥啊！呢啲位我燥。點會啊？你燥啫，阿修唔係你啊！現實戲佢會唔會唔識分啊？我都係講下笑啫。你唔中意搞笑啊嘛？我中意你中意夾翻啊嘛？我中意搞笑嘅。輕先嘛？唔係我中意打字輕先嘛？唔好嬲。打 Batman 嗰隻碟。唔好嬲啊！ Sorry， 而家 F1 㗎啦。你慢慢啦，咁快唔知做乜嘢咁快 F1。佢中意周杰倫。你做緊咩啫？哦，嚟咗。想知我哋做緊咩啊？想知我哋做緊咩啊嘛？出去講。出去講。咁啊，嚟個近 shot，我望個樣啊。OK，嚟啊。好。OK。點樣？咩？有啲爆係嘛？我喺試當真最尾呢半年咧就返多咗公司，跟住你講嘢好撚好笑，搞到我諗住拍一個最尾嘅會員 vlog 啦，咁就係要寫首歌俾豪神收嘅諗住，然後我哋就剔咗一啲佢哋3個 reaction，咁阿修嗰個感受係最 hit 到我，見到佢好平時冇見有一種好脆弱嘅嗰一面咁。喂，點啊？得唔得？好爆。係，你要唔要我影你睇？你咁樣喎，師兄。要做隻歌俾阿修啦，我就嘗試我哋啦揾緊一啲歌嘅 reference，即係阿修中意聽咩歌啊咁樣啊。喂，話時話呢個咩人嚟？點解可以喺度自出自入？其實你邊個？好傳媒。好傳媒有人姓好嘅咩？呢個世界？哦，你好傳媒，你英文你譯錯，你係何傳媒？乜嘢啊？你平時接到㗎？做咩咁樣嘅嚇？接咩啊？你自己拍，你自己拍。密碼？喂，我唔知密碼。喂，其實咧，你頭先第一個搞笑位，你已經係唔俾反應啦。跟住啱啱你仲咁樣俾個 dead 位我。喂，我以為我哋好有火花㗎嘛。我哋識咗幾多年啊21年。Yeah！ 我哋經歷幾多 ups and downs？ 多呀，多㗎嘛。咁啊，可以點解你唔可以好似我咁鬆啊？你睇下我係鬆喎。有外力啊！乜春嘢外力啊？come on！ 我勁驚，
鏡頭係死噶嘛，但係我哋係咩啊？生㗎。係咯，我哋係生噶嘛。咁除咗彈琴之外，你係仲識得 common sense 噶嘛？我想介紹翻我老 best 俾大家認識 Billy T。括弧 ANG， 我好中意佢彈啲嘢。Billy T 括弧 ANG 個名有個 T 字，大家知咩料啦？音樂奇才。可唔可以唔好叫 Billy T 啊？但係嗰啲香港嗰啲音樂好勁嗰啲都係。唔係我唔想同人一樣。但係我有括弧 ANG 喎。你唔明啊？算啦，你唔明。喂，嚇唔試啊？喂，啱啱彈咗一陣啫喎。我冇咗你點做啊？大劑！咁叫咩名好啊？我落 credit 落咩俾佢好啊？喂，我講咗唔好再叫我 Billy T 啊。Sorry 啊，sorry，我唔知你會咁。唔係，你知唔知呢啲咧叫做捧殺啊？即係舐晒嘅，舐晒嘅。咁但係你喺我心目中真係音樂奇才，咁我先會咁樣啫。賣我廢㗎！你喺我面前，所以你一定會咁諗，係咪啊？係，其實係。我有時就係太光啊嘛，太光，令到你會覺得你暗咗啊嘛。暗咗。你攞我呢度光做你嘅信心，唔係，但我唔知得唔得啊？你得㗎。陣間翻入去，你 lift 勝場。我試下。試下認真。認真試下。我哋一開始寫咗段 verse 同埋 chorus，但係擺落廣東話度唔夾咯。心要開，需要改好，自然活不改。閉着氣，儲着志氣，再衝破每道難關。一廣東話就係之後諗起阿修中意周杰倫，啲嘢就開始快。搞掂啦。呢個係嗰條 scale，我覺得可能可以 fine tune。唔係喎，你頭先嗰個已經係咯，我覺得已經有。即係頭先嗰條。係啊。咁就。我就繼續喺度揼個底啦，然之後 N 九喺上面 flow 咗一個 verse 同埋 chorus。之後佢話好似咧嗰啲周杰倫、方文山嗰時嗰個 feel，佢就用咗越王勾踐、臥薪嘗膽嘅故事咧嚟到嘗試形容阿修嘅心情。咁 Billy 都開始 flow 咗 first two 個 melody 啦，然後佢就繼續加啲鼓啊、bass 啊，開始繼續編曲發展落去。我當時係用咗填詞 L 學習嘅0243大法去試下寫 Billy 個 first two 嘅。哇！真係幾 surprise 我，佢填出嚟同我俾佢嗰時嗰個節奏啊、音準咧係幾乎一樣。之後我哋搞多咗個幾禮拜到咧，我哋出咗一個試聽版喺是當真嘅會員片 vlog 嗰度啦。你會唔會覺得好奇怪咯？即係我哋第一首歌係
即係寫俾游學修，想鼓勵佢嘅。講真，我冇諗過第一隻我哋竟然係出一隻咁樣嘅歌，但我覺得佢有一個好特別嘅意義咯，就係因為呢首歌 kind of 其實係一種你同阿修嘅一種關係嚟㗎嘛，喺由你哋 N9 嘅合作上面開始，而呢一種關係又有少少其實都似我哋嘅某程度上嘅合作關係咯。咁我覺得首歌對我嚟講係我聽首歌聽啲詞嘅時候，佢其實有推動翻我自己轉頭。我喺公司，我同阿修傾偈，我成日都會好想好似豪神或者同你咁樣傾偈，即係我哋 bro 嚟㗎 deep talk。咁可能係礙於一嚟佢係老闆啦，二嚟就係佢，我覺得我識咁多男仔入邊，佢係最鋼鐵直男嗰個。我點樣先可以搲到佢個心最 soft 嗰一面出嚟咧？結果就係喺呢個 vlog 入邊，我哋要做呢首歌，影住佢。我第一次感受到阿修係有呢一面，呢個軟弱唔開心嘅一面嘅時候，不如就試下用一首歌，睇下可唔可以令佢打起翻精神。我自己係真係想佢聽到係可以喺唔開心嘅時候，佢會覺得喂，有啊，我個初心或者我團火其實我仲喺度，我唔會咁易熄㗎，我唔會咁易放棄嘅，就算個世界係好殘酷嘅都好。簡單嚟講，你想做阿修嘅 Secret Angel， 其實都未必 secret 添啊！而家 Public Angel P.A. 啊 P.A. 我係 P， 我係阿修你始終 P.A. 聊咯 P.A. 聊。我哋兩個嗰個合作其實我覺得奇妙嘅，因為喺我啱啱開始做歌嘅時候冇耐，即係我哋 kind of 又 synchronize 翻喺音樂上創作上。其實對於我嚟講，佢係一個天意咯，即係我會咁樣講。我有一個睇法就係必須有一啲嘢係我哋兩個先做到嘅，我哋兩個一齊先講到。但係有一啲嘢永遠就係並唔係最適合我哋單獨去講，而係當我哋一齊嘅時候，我哋就會有一啲新嘅概念或者一啲新嘅表演方式困到出嚟。而我覺得嗰樣嘢就係我想做，或者我認為我哋個合作就係咁樣。所以我都驚，即係就係我哋而家要將首歌 publish 啊嘛。我覺得至少喺我心目中係好聽先嘅。你估會唔會有一班鋼鐵直男聽到？即係就係嗰啲少少大男人，我係冇咁容易去講到自己好軟弱嘅嘢㗎啦。但係我聽到呢首歌，我依然有力量，我依然會被 lift up 到。我希望佢係得嘅，我希望佢係得。但我甚至覺得唔止鋼鐵直男咯，即係其實好多人都會啊。我覺得我第一次聽你嘅詞嘅時候，我都有俾你嘅詞去 lift up 到。即係一種我諗低潮，人人都試過啊。咁我啲嘢咁深，你都 get 到啊？係即係要啲時間嘅，因為始終我即係我笨狗啊嘛，始終，所以我慢慢嚟啊。係啊，我好努力咁去研究一扎資料。苦等一定心準備抽，買條戰命越餓越瘦，信息不多，秋天消失不終於此天天必收，我總一粒負擔不敢滿足，自救我只躺於身時提示，並一定留意後。即係我唔識音樂啦，係。但係好撚似嗰啲咧，好撚紅嗰啲 indie。Yes。有啲料到。